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咁上次咧就拍咗條短片啦，就開箱呢個Mel 啦 Wave T1 Mini 嘅無線咪啊。而家咧就準備咧同大家試咪啦。咁攞出嚟先。咁呢個咧係一個雙 channel 嘅咪啦，係啦。咁咧就有兩個 receiver 嘅，一個，第二個 receiver 咧係好細，好鬼死細嘅，睇下，好細個嘅。咁同埋咧個 transmitter 咧都係好細嘅。咁而家咧就啱啱咧就轉咗個咪啦，就用呢個咧係啦 Mel 啦 Wave T1 Mini 嘅無線咪咧嚟做呢個接收嘅，而家就進行中啊！咁呢個咪咧係非常之細啦，好輕啊，係擺到咧係啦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。而家咧試一試啲聲音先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咁唔知大家咧覺得啲聲咧同我之前用開嗰個 Ulanzi 咪咧有冇分別咧？咁呢個咪咧，我喺亞馬遜嗰度買啦，就20幾蚊美金咧，已經係雙 channel 噶啦，係啦，咁嘅價錢非常之平咧，同埋都好方便嘅。咁我之前咧就用過開嗰個 Ulanzi 嘅咪嘅，咁都 OK 嘅，係單 channel 啦，同埋都係好平，10幾蚊美金。但係咧勝在咧就方便好用啊。咁呢個咪咧兩個 channel 有乜好處咧？就係話咧，如果你有兩個人嘅話咧，你可以同時咧收晒啲聲啦，咁啊你個畫面咧就唔會話少一啲聲啦。咁同埋咧有一個好處啊，我發覺咧，因為啲咪咧如果出去拍得耐咧，可能咧都會冇電噶嘛，咁咧你一個咧就用緊啦喺度，咁另一個咧可以做後備喎，咁你隨時咧可以咧，如果冇電嘅話咧就可以轉咪啊，咁咧就方便好多噶啦。咁呢個咪咧就好多功能嘅，而家咧就同大家試一試先啊。咁呢個貓奴嘅咪咧都個 Apps 啊，你可以咧用佢嚟連接個咪咧做一啲設定嘅，係啦。而家就開始先。係啦，而家就已經連接咗啦。你即刻見到咧呢度咧係啦，你知道咪咧個 level 幾多喺度發下發下。而家咧我就將會咧就做一啲測試俾大家睇啊。而家咧就準備咧用呢個 Apps 咧嚟控制呢支咪啊，因為呢個 Apps 咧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而家咧你見到我畫面裏邊咧只係着一支咪啫，係啦。如果我着埋第二支嘅話咧，佢就會着咗做綠色嘅。係啦，見到啦，咁見到一支咪啦，咪一同咪二啊，個咪一咧就有90%啦，咪二咧就有93%嘅電嘅。咁而家你開始先，咁入到嚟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個主畫面啦。咁啊主畫面咧，你見到佢咧啲 function 咧可以喺度完全 control 晒佢嘅，係啦。咁呢度第一個咧，呢個就係 gain 嚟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13啦，係一個 normal 嘅水平啦。咁你可以校到去到1啦，或者校到去到16嘅。咁即係話咧有16格可以校啦。我校翻去13先，係啦，咁 normal 係13。咁個 gain 下邊咧就 noise reduction 啦。咁如果你進去嘅話咧，就有4種俾你揀嘅，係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去出邊咧做個測試啊。因為咧而家室內咧都唔係好嘈啊，所以咧我就唔做住啦。咁試埋下邊先。下邊咧呢度咧就有sound coloration 啊。咩叫sound coloration 咧？其實咧會變少少聲嘅喎。係啦，呢度咧嗱，第一個咧就係 voice enhancer 啊，而家咧就啱啱做咗 voice enhancer 啦，睇下大家覺得有冇分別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試埋第二個 warm 先 ，warm 嚟啊，跟住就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跟住試呢個 bassless 啊，係啦，呢個 bassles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跟住試第4個先 ，Happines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咁唔知啲聲咧，大家覺得有冇分別咧？係啦，我轉頭咧剪呢條片嗰時咧就知道啦。咁而家咧就熄翻先。跟住呢度咧有幾個咧 function 咧好得意啊，咁叫做 voice changer 喎。咁咧呢啲咪咧20幾蚊美金咧都有呢啲嘢玩啊。而家我試一試先啊。首先咧。而家咧就係我會進入嚟嘅，係啦。咁我試下咧 Baby Voice 先啊，睇下好唔 OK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跟住係 Uncle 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跟住就試埋呢個。Goddess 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係啦，唔知啲聲係點啊？轉頭咧就知啦。咁我轉翻去正常先。咁呢個咧就係個default setting 啦，係啦，佢原裝嘅設置嚟嘅。
咁而家試埋呢個 setting 啦，phone speaker output 啦。咁平時咧係着咗嘅，即係話咧，你就算插住個 receiver 咧，你都可以聽到 playback 聲嘅，係啦。而家試下 playback 先。係啦 ，Melo 啦 ，Wave-T1 Mini 無線咪咧嚟做呢個接收嘅，而家就進行中啊。咁呢個係啦，咁咪有聲㗎啦。咁呢個熄咗佢嘅話咧，佢需要 restart 嘅 ，restart 一次，跟住咧就再連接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嗰個phone speaker output 咧係熄咗㗎啦，咁咧而家就插住呢個啦，我哋再 playback 先。咁你會發現咧，而家咧 playback 嗰時咧已經冇聲㗎啦，因為咧我哋着咗呢個phone 嘅 output speaker off 嘛，係啦，因為咧如果咁嘅情況下咧，你插住呢個 receiver 咧播翻出嚟嗰時咧係會冇聲嘅。咁我哋着一着先，着翻去。咁着翻去之後咧。咁咧，你就即刻咧就可以咧直接咧就喺度咧就聽翻聲啦，係啦，即係話咧你插住呢個receiver 嗰陣時咧都可以聽翻聲啊，咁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個咪咧，另外一個好有用嘅 function 咧就係遙控器啊，你可以遙控你嘅錄影嘅。而家試一次先，咁你只需要撳兩下呢個掣啊，就會自動開始錄影㗎啦。而家試一試俾大家睇，係啦。撳兩下咧，佢就開始錄啊！咁呢部機咧，而家就開始錄緊啦。跟住咧，我再撳兩下咧，佢就熄㗎啦。咁你如果咧冇人幫你手，你得一條友拍嘅話咧，用呢個 function 咧就非常之好啦。你可以 set 好啲腳架咁啦，咁喺前邊咧撳一撳咧就可以開始呢個錄影。而家熄快先，係啦，咁就熄咗啦。咁而家咧就試個接收距離先，由呢度咧行到最尾咧，大約有30幾米啊。咁咧我會試3個長度啦，大約係10米左右啦、20米啦，同埋30米度啊。而家行到最尾先，嚟到歌聲嘅頻道，唔知收唔收到啊？而家行近啲先，行近啲嘅距離咧，而家大約係20米度啦，應該就60尺左右啊。係啦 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收唔收到咧？60尺左右啦，跟住再行近啲，大約係10零米啊，30尺左右啦。係啦，呢個距離大約距離係而家係30零尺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咁而家咧試埋嗰個 noise reduction 啊，係啦，咁呢度環境咧都有啲嘈嘅，因為咧呢度咧。有啲地盤啊，起緊樓啊，係啦，嗰啲嘭嘭聲啲噪音啊。咁暫時咧就未開呢個防噪嘅，而家咧就開防噪啊，試埋個防噪效果。咁而家咧就開咗個防噪咧，就最勁嗰個 level 啊，叫 deep 啊，係啦，睇下咧收翻嚟嘅音咧嘈唔嘈啊？呢度咧有少少風啦，同埋咧隔離地盤咧都嘭嘭聲嘅，咁咧就最適合試呢個防噪效果啦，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咁而家嘅防噪咧由第4級咧降到第3級啊，係啦，叫做 aggressive 啊。睇個防噪效果好唔好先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咁而家嘅防噪咧就再落多一級，係第2級啊，即係。中級防噪啦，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。咁帶大家睇到啲樓先，係啦，呢個日出康城咧非常之多樓啊。咁咧做埋最後一個啊，呢個咧就最少嘅防噪啦，最輕嘅少少嘅防噪嘅啫。咁咧睇下啲噪音咧大唔大啊？而家咧有少少風啦，同埋啲地盤嘅建築嘅聲嘅，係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歌生活頻道啊！咁唔知個防噪效果係點呢？咁而家咧就準備試下咧喺商場嘅收音效果啊！而家咧就熄晒所有咧防噪啊，係原裝聲嚟嘅，係啦。咁睇下咧喺商場裏邊咧嘅接收效果先。咁呢個咧就係日出康城嘅商場啦。今日係禮拜一，係啦，而家係上晝11點幾啊，人唔係太多。咁但係商場環境咧好多時咧都幾嘈雜嘅。我發覺以前嗰啲 video 咧啲收音咧好多時都比較嘈啦，同埋咧要做後期製作咧，即係做呢個
減噪㗎，係啦。咁而家試一陣咧，睇個聲點啊！同埋商場收音咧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好多時咧會有干擾咧，令到你嗰啲收音咧可能咧會有雜音啦，甚至乎冇信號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收咗音，大約係40零秒啊。咁行多一陣啦。咁呢度嘅冇人玩喎，係啦，細路仔玩嘅。咁呢個時間冇人玩。咁咧而家係平日啊，禮拜一咧，所以咧暫時唔係好多人啊，係啦。咁冇咁尷尬啦，冇影到咁多人。你睇收音點啊？咁而家再行多一陣啦。今次咧，我而家着咗一個防噪咧，去到第4級啊，最高嘅防噪係啦。咁睇下咧個聲咧會好啲啊。咁呢個咧我都好想知嘅，因為如果下次我喺泰國商場影嗰時咧，嗰個雜音咧有改善嘅話咧，我考慮咧用下啲防噪功能先。咁而家個防噪咧就降咗一級啦，去第3級嘅防噪啊。咁睇下個咧嘈唔嘈啊，或者咧有冇改善啊？嗰啲雜音咧，商場咧，因為咧室內咧始終咧啲雜音咧有機會係多，同埋焗住一啲聲係啦，好多時咧都會收到唔同嘅雜聲嘅。咁而家咧就試下啦，而家係第3級嘅防噪。咁而家嘅防噪咧就去到第2級啦，即係中等嘅防噪嘅功能啦。咁睇啲聲都 O 唔 OK 啦，係啦。因為商場始終咧都多雜聲係嘛，係啦，咁試下啲聲咧或者個防噪咧，對於個收音啊喺商場裏邊咧有冇幫助？呢個我都好想知嘅，係啦，因為咧商場咧我以前影親嗰啲咧，唔知點解全部都好嘈咧，好多時咧都要用呢個防噪功能嘅，始終啲雜聲咧比較多。咁而家咧做埋呢個咧最少嘅防噪啊，係最輕嘅，係啦。睇下把聲咧 O 唔 OK 啊？係啦 ，Hello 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啊，係啦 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咁呢間鋪未開啊，唔知幾時開，試下啲聲先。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力哥生活頻道。其實咧落唔落防噪咧，有時咧都係要睇下咧。你想唔想啲環境聲啊？因為咧，如果個場咧你落晒防噪好勁嘅話咧，啲聲其實都好古怪嘅，因為好少環境聲，係啦。咁要取個平衡啊，噪音啦、環境聲啦同埋人聲咧，有時咧都要取個平衡嘅。好啦，今日嘅測試咧就到此為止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住咧訂閱、點讚同分享喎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